世人都未碌過咁樣，哇！好痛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 ，咁咪碌下，咁咪碌鬆晒佢。頭先咪又講過阿夫婦傳道咪講過嗰個老姊妹年紀痛啊，痛到落石級都好痛。佢喺屋企咁樣喺推喺個地氈度推，咁啊推咗有好多方法啊，由腳板底我開始啊嚇，睇下腳板底。咁腳板底咧你呢度啦，除咗對鞋去。咁你如果除埋對襪就更加好啲啦，係咪？咁你有筋膜炎嗰啲咧，就咁樣咯，咁樣做咯嚇。兩隻腳一齊啦，咁樣。然後咧第二個步就咁樣啦，按壓佢啦，整埋啲腳啦，你咁樣就得啦嚇。仲有咧，你企起身啦，揾個牆扶住佢啦，咁樣去推啦嚇，咁樣又得嘅嚇。仲有一個咧就係呢一支第一代嘅咧，就有個好處咧，就係呢個哚位咧。你碌應該幾廿萬次都唔會甩㗎啦嚇，咁樣喺呢度按佢啦，有湧泉藥喺嗰度嘛，好多穴位㗎嘛啲腳，你唔使去深圳即係細聲，你去深圳即係搞咁多腳啊，呢啲咁樣自己搞就搞掂啦即係非常之正喎又唔使去嗰啲腳踩石春嗰啲地方啊，你踩呢嚿嘢已經做到你好多嘅幫助啦，係啊，你有近嘅地方你就感受到。有啲反射啦，好講完啦喎，跟住嚟料啦，又啦腳咧都好多嘅喎，咁樣啦，呢度有啲腰背位中球啊，位中穴啊嘛，咁樣你小腿，哇！我即係前一個禮拜喺慈雲山廣場嗰度企咗3個鐘頭，好冤痛喎，坐低，哇！一推佢，一整完，哇！好生師傅，哇！真係鬆晒喎試過咧半夜3更食得太飽，自助餐，哇大抽筋喎！祝福你，上帝開心見到你，唱完首歌，好生師喎，跟大家豬好舒服好開心有啲腳痛嗰啲咁100下喎，嗰個姊妹100下，擺咗10幾年我哋教會嘅喎嗰個，咁拖住腳。提唔起嘅喎，骨科醫生同埋醫生嗰啲脊醫都覺得稀奇，你點解會好？你仲有 O 字腳嗰啲又得嘅喎，又幫到你㗎好多方面如果你呢度成世人都未嗰啲骨溝小掩嗰啲地方，哇呢好痛喎，哇一攆落去。哇！原來呢度好多塞咗嘅地方，哇！呢度整，呢度整，咁當然啦。如果你整3-5下，你又要有料到，咁你就即係3-5下有冇料到咧？咁你起碼都30-50下啦，係咪？人哋都係100下咯，係咪啊？你要跟自己試下真係好好嘅。腰痛嗰啲咪到呢度咯喎。我着翻對鞋先，坐得耐整，哇冇乜事喎，好快血行喎，2塊腰方肌跟住有2個腎咁樣哇腎功能正常，你話你個人正唔正常啊？正常好多咯，係嘛？你話咁樣又得咁又得，跟住咧，哇有啲又話子宮下垂咁樣或者整，有啲又話嗰啲腸毒慢慢搖下佢。跟住咧，仲有個背哇好多嗰啲患癌症嗰啲，整呢啲，哇好舒服哇好爽好正咁有啲係咁樣喎，呢個咁背，哇呢度好痛，搖20-30下，30-40下，哇咁冇嘢咯喎，有啲寒背咁樣，哎呀真係好爽係咪？寒背嗰啲，哇！感謝主讚美主俾我健康跟住咧有啲係咁樣咯喎呢啲好痛嘅地方咁樣中間咁樣拍打下佢你自己拍5分鐘你已經唔想拍啦，你咁樣搖200-300下都冇嘢嘅喎咁你如果呢度經常塞瞓覺瞓到瞓喺頸好痛嘛。哇，好爽好舒服好多人呢度塞咗嘅啲靜脈血液
閉塞咗啊，推鬆佢。嗱呢度啦，頸側啦，係咪？原始點嗰度咁講，哇，推到好舒服，成個頭啊咁推，哇！金雪味個 Connie 手臂咁樣咁樣扭翻轉過嚟呢度手臂呢啲地方，咁我突然間咁樣扭翻過嚟，哇！我呢邊好痛嘅喎，咁整佢，咁你手臂啦，你甚至可以夾住咁樣，你如果喺個牆嗰度牆邊咧，或者托住咧，呢啲地方做唔到噶嘛，咪呢啲地方做咯，呢啲地方做，燙下佢，放鬆啲手去，very good 嘅塊面都哇，有時呢啲地方淋巴痛，推鬆佢，好舒服好享受咁全身都講咗俾大家聽咯。